家好，我是 Iris， 塔羅仙子。我是 Ellie。 今期我們講什麼話題呢？不如講下咩叫氣場。其實咧，而家暫時嚟講咧，我成日都聽到咧，好多時下間咧，好多人咧都分唔到咩叫磁場同氣場。其實係點分嘅咧？其實咧，嗱，氣場咧就係講緊自己個人嘅運氣啦，咁為之叫氣場。磁場嘅話就係講一個地方上同你與隔唔隔域之間嘅所謂磁場，例如好似水晶咁啦，就係其中一個磁場嘅其中一個表表姐啦。因為磁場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地殼嘅一部分嚟，所以水晶咧好多時候會感應到咧呢個磁場嘅反應。你入到一間新屋裏面，你會覺得舒服定唔舒服？咁點解呢？因為舒服其實即係話你同依笪地方嘅磁場咧係吻合嘅，咁住落去嘅時候咧，你嘅運氣咧就會穩定啦，同埋向上提升。但係而調翻轉咧排斥的話咧，你入到去嘅時候就會覺得好頭痛啦，好唔舒服啦。咁即係話代表你依笪地方同你嘅磁場咧就排斥緊。咁如果再住落去的話咧，你嘅身體啊或者運氣咧都會向下調整啦。係啦，咁因為我想講啦，因為有一個我就識有個朋友啦，咁去到人哋間屋度咧，新屋度咧，真係喎，去到頭痛喎，即係佢哋打緊麻雀，雖然佢最尾都翻嚟贏錢，但係佢都頭痛啊，要拍好多藥都止唔到痛喎。但係出咗門口之後咧，就冇事了，即係可以講嘅係磁場嘅問題咯。係啊，其實坊間咧有好多方法咧去 check 磁場嘅喎，咁其中一個咧就係一個叫做水晶嘅方法啦。水晶其實有一啲引力嘅，咁好多時候咧就將兩個水晶咧擺埋一齊嘅時候咧，互相去摩擦咧，你 feel 到咧有啲引力嘅感覺，譬如好似依個叫接石咁樣啦，咁比較特別啲嘅。另外一種方法咧，就係用一啲儀器啦，譬如一手上一個磁場機啦，咁佢可以測試到人嘅磁場個運氣點樣嘅，因為佢嘅能量越高嘅時候咧，佢嘅分貝咧就會越高咁樣咯。咁同埋依個磁場，咁依個磁場機可唔可以同出邊市面嗰啲叫做車？鬼機咧會唔會有咁就有啲唔同啦，因為其實坊間裏邊咧亦都有啲 check 一啲儀器咧，探測盤啦叫做，咁但係其實咧佢個分貝咧同呢個分貝咧係有啲光頻唔同嘅，咁所以變咗佢呢個機咧就只能 check 到人嘅磁場點咧，外界嘅嘢啦。好，今集係講咁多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好啊，拜拜。